咁我同佢講，你有冇聽過有首歌叫做《站在大院前細心看看我的路》咧？都有他擁抱呢 part 其實講緊乜嘢咧？天后係一個地址啊，定係天后係一個地位？不戀愛教我怎樣唱？咁佢就話：哇，原來有啲女性係覺得婚姻比事業重要喎。Tiffany 老師啊，你嘅教學有咩特別啊？我教學有咩特別啊？我舉個例子去講啊。其實咧，我好多時會教一啲咧，佢哋英文本身係叻啲，中文渣啲嘅小朋友。咁咧教下英文嘅時候咧，佢英文已經幾叻啦，跟住更加叻啦，係咪？咁教下嘅時候咧，佢哋會發現原來我教中文都叻㗎喎，咁樣跟住就會教埋佢哋中文咯。即係咁個過程就會係咁嘅。咁你教開英文啦，教中文同英文嘅分別係喺邊度？其實教英文同教中文咧冇分別嘅。嗰個所謂冇分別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嘅切入點咧，好多時咧，其實係都要好緊要啊！切入點係咩意思咧？從何去切入一個 lesson， 令到一個小朋友覺得一個堂係有趣。我舉個例啦，今日咧我個學生咧就同我講話，我問佢 How are you 咁樣 ，How are you 咧聽落係一個好簡單嘅問題，你唔會覺得有咩特別㗎嘛？咁你估呢個學生同我講佢做咗啲咩今個禮拜？嗱，好得意嘅喎，呢個係同佢屋企人嘅背景有關，或者佢屋企人會帶佢做啲咩，佢哋平時有咩活動有關係。咁你估下呢個小朋友其實佢玩咗啲咩啊？今個禮拜，咁佢同我係主動分享嘅。佢咧其實咧好得意嘅，呢個小朋友就去咗睇草蜢嘅演唱會。咁佢就話：你覺得點啊？草蜢嘅演唱會其實好唔好睇啊？咁我就問佢啦。咁佢就同我講話。你估佢點同我講啊？草蜢演唱會。草蜢演唱會。即係因為呢個小朋友係中一嘅啫嘛。老餅。佢唔識老餅嘅。其實小朋友佢係唔識得去判斷呢樣嘢係老餅、老土定係新潮。佢未必識去判斷。當然啦，你話佢已經係一個青少年啦，呢個係嘅。但係佢未必係會講老餅。其實你諗翻轉頭，呢個都反映你識唔識去代入一個小朋友。一個小朋友佢係唔會講呢樣嘢係老餅，佢只係會話一個好單純嘅一個 feedback， 佢就話冇聽過咯啲歌咁好搞笑喎！佢話佢冇聽過咁啦。當佢話冇聽過咁，但係你都可以問佢嘅喎，你繼續可以追問。其實一個老師嘅質素就睇下佢嘅問題。咁好唔好聽啊？我就哇，好似幾正喎，其實都個氣氛好好喎。其實咧，就算佢冇聽過，佢都會感受到氣氛好喎。咁跟住我就再同佢分享啦。咁開始咧就我分享，因為其實佢冇乜根據點咧，冇乜知識背景去評論草蜢咧，其實佢係做唔到。咁我就同佢講，我話你知唔知咧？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就講回憶啦，分享回憶啫。大家用一個好似講故事咁樣，唔經唔覺咁樣切入呢個課堂。我就話咧，其實我小朋友嘅時候咧，唔知你知唔知啦？就係我有一間即係百貨公司咧，即係我哋經過嘅就叫西田。咁唔知你知唔知西田啊？其實西田咧就係一田嘅前身。我哋而家梗係有一田 Yata 啦。其實一田之前就係西田。咁我同佢講啦，有間叫西田喎，嚇西田咁奇怪嘅咁啊，佢冇諗過原來西田咧，或者甚至再以前咧嗰個同樣嘅位置咧，喺沙田嗰度叫八佰伴。咁八佰伴呢間嘢咧，佢就覺得咁搞笑，叫八佰伴都冇聽過喎咁樣。咁你咧慢慢透過啲細節之中咧，去引起佢嘅好奇。原來有間即係叫做 department store 百貨公司係叫八佰伴喎咁樣。咁佢覺得好得意啦。跟住咧我就講起啦，就係話講開咗咧就話咧，原來咧佢係好中意播嗰啲草蜢嘅歌。咁咧我就開始唱俾佢聽啦。3分鐘放縱，不羈的放縱 ，because of you baby， 咁樣同佢講啦。跟住佢就係啊，我知道呢首歌啊咁樣。咁跟住我就同佢講咧，仲有一首咧，唔知你有冇聽過啦，就叫《忘情森巴舞》啊。有。咁《忘情森巴舞》咧就係 Obsessed with Samba。我就同佢講，我話你知唔知有一首歌叫做 3 Minute Indulgence 3分鐘放縱，同埋《忘情森巴舞》就係 Obsessed with Samba 咧。咁點解我會講呢樣嘢咧？就因為我中學嘅時候咧，其實要做一個關於 music 嘅 presentation， 跟住我就講到草蜢啦，就係我嘅 favourite band 咁樣。咁當然其實佢唔係我 favourite band 嘅，但係點解我會為咗即係會因為呢樣嘢我會講草蜢咧？就因為我知道大家都唔會講 Cantopop， 而我講 Cantopop 咧，我去將佢翻譯成英文咧，其實老師一定會好 impressed 嘅，即係會覺得因為嗰陣冇咁多 Google 冇咁多 Wiki 啊嘛，就算你去揾翻草蜢嘅一啲歌啦，我哋叫 discography 啦佢嘅歌。
跟住你將佢翻譯翻做中文咧，老師就會覺得哇你好有心機啦，做呢個 presentation。跟住咧佢就會聽過咯，就忘情森巴舞，一起森巴舞，佢識聽嘅。其實小朋友係好記得 melody， 好記得 music 嘅。咁你又講翻呢樣嘢咧，就諗翻原來我哋去講英文又好，講中文又好，做任何 presentation 係可以去講呢啲有趣嘅一啲嘅 pop culture 嘅嘢，令到人哋知道我哋識得表達自己喎，同埋我哋有文化有涵養。咁跟住咧又講呢個一田百貨啦，講西田百貨啦，講八佰伴啦，就講到大丸百貨啦。咁啊大丸百貨原來呢啲舊嘅百貨公司有咩特別咧？原來我哋呢個小朋友咧以前就住西區，咁佢唔知道咧，原來而家仲有小巴寫住去大丸。原來去大丸係咩意思咧？佢唔知喎。大丸啊，係咪有個big嘅即係 monastery 啊？佢以為係 monastery， 其實大丸咧就係 Daimaru， 就係一間入資嘅百貨公司，已經執咗好耐啦。咁就係喺記利佐治街嘅以前。咁咧就咁我同佢講，你有冇聽過有首歌叫做《站在大丸前，細心看看我的路》咧？佢話冇聽過喎，咁樣咁原來佢冇聽過 Twins 嘅。跟住我就同佢講你今個禮拜有冇睇阿 sa 結婚喎？咁樣，因為小朋友都好八卦啊嘛。其實佢哋覺得阿 sa 結婚係咩？阿 sa 結婚咁佢知邊個阿 sa 啦咁啊。原來阿 sa 係同個 PT 結婚喎咁樣。係喎，阿 sa 好靚啊咁樣講開啦咁樣。跟住就去聽呢個下一站天后呢首歌。咁我就問佢下一站天后，站在大丸前，細心看看的路，再下個車站到天后當然更好。在華麗的星途如途中一旦位高，即係跟住都有他擁抱。呢 part 其實講緊乜嘢咧？其實講緊一個少女嘅咩嘅心咧？究竟佢係嚮往咩咧？咁究竟咩叫天后咧？天后係一個地址啊，定係天后係一個地位啊？咁我同佢講呢樣嘢，佢發現原來我聽一首流行曲都可以好似睇文學作品睇一首詩咁樣有 interpretation。咁其實我哋係由一個普通嘅對話，我哋再去開展去講到，原來我哋係可以好得意喎，聽 Twins 都可以有啲嘅 interpretation， 有啲嘅學習。咁我哋甚至後嚟就講到啦，究竟即係 Twins 中間後嚟有一個歌詞就係話，就算對住即使有天開個唱，還是要唱。他不可到現場，仍然仿似白活一場啊！即係不戀愛教我怎樣唱。咁其實究竟黃偉文嘅歌詞到最尾，原來不及喺佢耳邊對他唱呢樣嘢，其實係咩精神咧？咩嘅精神或者乜種咩情懷咧？咁佢就話原來有啲女性係覺得婚姻比事業重要喎。咁我哋就再去講一啲 debate 嘅題目，究竟婚姻同事業對女性邊者比較重要咧？究竟我哋婚姻是否有人生嘅必需品咧？究竟點樣去諗呢啲嘅話題咧？咁我哋就可以去由一個中文去諗到八卦新聞，諗到英文，再諗到通識，好多嘢講。咁當然中間仲有講咗好多 topic 啦，咁分支出去我就唔多講啦，就係咁樣咯。即係我哋好似閒談咁，但係又即係談天說地之下，又會講到好多嘅知識。